一入門口見到有個攞飛飛位，咁就攞飛飛啦。咁攞完飛之後咧，呢度就係正門。咁呢度開10點鐘。我哋嚟到呢個全球最大嘅室內滑雪。我哋嚟試場啦，唔係試㗎。喺入口隔離有冇級店啊？睇咖啡有冇級店。咖啡店內都有啲位置可以打卡。咁我哋嗌咗杯咖啡啦。好啦，咁我哋入去先。到嚟門口，一堆租衫租褲，跟住就可以請教練。呢度係寄存，即係 locker。到安全的线路航行，禁止滑入不开放的雪道和区。嚟有一排嘅更衣室，佢都比較多。即係locker要送微信，佢都好多locker，因為今日啱開盤啦，所以人都比較唔係好多。咁頭先講過啲細 locker，原來咧行人少少有啲大 locker 係高過個人嘅。嗱，咁個空間都係好闊落，可以擺得多個長袋。我哋搭慢速車啲4人車。中高比較少啲。呢次係第一次滑雪場，室內滑雪場經驗。係第一次。我哋而家咧就係啦，而家咧我哋咧就等緊架慢嘅啲，係啦，隔離嗰架真係快好多嘅。係咯，但係呢架高啲嘅。係啦，咁咧隔離真係快好多嘅，隔離嗰個高速，但係呢架慢速。哇！點解可以咁大風雪嘅咩？前面咁濃嘅？可能啲噴雪機係咁噴雪咧，咁就好咯。呢一度咧好似火山咁樣，有噴雪機咩？我見唔到啊，但係有劈白煙嘅。點解個底度？咁奇怪。真咧就係初級嘅初支出嘅地方，咁咧佢其實咧就喺中級度嘅中間就可以出嘅啦。咁呢個係應該係初級滑雪門要可以去到嘅地方。咁初級咧係上面車呢個。噴雪機咁幾座山遮住佢。落雪啊！哇，係啊，係有雪啊！係毒水啊！啊，上面山頂好多啊！我而家要準備喺呢個中級度啦，咁就前邊有人踩嘅。我先，跟住一陣間再講埋個體驗。去埋咯。呢個就係高級度落斜嗰個位，睇下斜度，防撞板都加埋。一落車咧就要表演技術。係架車係快嘅，但係咧真係好斜，同埋咧前面架車呢都未走得切就已經要你
起身咧，呢下係唔錯嘅。先咧影嗰個中級嗰個資料牌，已經見到有一堆碌低咗，一條出名啊，好似落緊雪咁啊！係真係幾好睇嘅，係。我哋去咗九龍茶嘅唯一一間嘅餐廳，咁個餐牌都有啲套餐嘅，咁價錢都係60幾至到70幾啦，咁就中台式啦，咁有啲雲吞啊、蝦子麵啊，就單點都有，咁有啲燒味啊，咁仲有咕肉啊，咁都想試嘅，但係最後都係嗌咗個飯個雲吞麵撈麵就係多個菜，咁啊作為一個午餐咁嘅樣啦，咁就可以睇下，其實都幾多花款嘅，咁就要頹飯嘅，咁就都有好多頹飯可以選擇，咁就有煲仔啦，咁就嘢飲都有嘅，但係就感覺有啲偏貴嘅，咁就有啲嘅湯，咁就嘢飲方面咧，咁就20幾蚊杯咯，咁同香港差唔多，咁就呢啲就係我哋嗌嘅嘢食，都幾大。我哋喺度就食咗151蚊港紙，係啦，咁就都可以啦，香港價錢好唔好正？可以啊，帶住呢個，好啦，咁我哋今日翻去裏邊。真係好多人，好多人係左閃右避，慢速，但係又無定向。而家嚟到高級度啦，就係話正18度嘅都冇得扶，係叫高級滑雪道。得冇啊6點40分啫係嘛？係啦，我哋飯前3個鐘，飯後3個鐘，夠好嘅。係應該好過錯嘅。係嘅，無論 locker 啦，嗰啲 tennis 啦，幅度啦，佢速度係會調校嘅。洗手間啦，嗰啲位置啦，有個長嘅幅度啦，
日日嚟風涼啦，都係 OK 做都係好難快咯，因為咁多人都係喺度初學停喺度啊。高級度嗰度就冇嗰啲科學嘅可以卡喺度，就中級度就真係嗰次 OK 咯，但係後嗰次就後嗰次真係好多人卡住瞓喺路中間都即係實心欣賞國產嘅事，多款式啲白雪衫啊、頭盔啊，好多大咁多復古嘅淘寶牌子。係啊，嗰啲係咯，保險保下好咯，都會有冰底咯，不停咁報啲爆。係咯，但係未停過喎，噴雪啊，又點解要噴得咁？仲有勁多香港人咯，總有一個喺左近講講話純正嘅香港口音。好啦，拜拜。啊，好。